同行共創新未來。加拿大中文電台。以下內容可能令到大家情緒不安，請各位聽眾自行選擇。唔係要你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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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要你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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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要你聽。星空奇談。歡迎大家收聽今晚星空奇談，我係小英。我係所羅門王啊！先喺呢度祝各位星空之友新年快樂先啊！即係話晒都係新年嘅第一次咧，同大家做節目喎。係啊，2026年嘅第一次嘅星空奇談，各位你哋好，祝大家新年呢步步順境啊！好似唐人質量啦，我而家都恭祝埋各位恭喜發財啦，身體健康啦，出入平安啦，中西合璧啦！而家呢期想點就點得唔得？OK 噶，得冇問題㗎。好任性啊，係咪呢句？唔係，呢個係叫自由啫，叫好自由。各位好啊，歡迎嚟到呢一個星期一次嘅星空奇談。咁以下呢，首先我哋同各位講嘅呢，好似講緊嘅係舊年嘅嘢。其實我哋應該係舊年同大家講嘅，但係舊年呢，上一集呢嘅時候呢，我哋係12月嘅27號，我哋就兩個決定呢，俾多少少時間呢位哥哥嗱，我哋絕對唔係想呢一樣嘢係會變成真。但係我都俾多幾日時間去睇下會唔會有嗰啲呢？好似嗰陣時龍樹亮，我哋都話可能佢算錯咗日子呢。你講時差啊？冇錯，俾多少少去啊！喂，究竟呢個加納距離呢一度多倫多加拿大快定慢嘅呢？早知我哋俾到捉佢啦，成個禮拜啦，係嘛？即係呢一個嘅預言呢，如果佢話係時差嘅一個禮拜，乜都夠啦。冇錯，咁所以我哋今日呢就可以好安心同大家講，好多人係相信或者追隨呢一個叫做加納嘅挪亞呢一位仁兄呢，佢所講嘅啱啱喺上一個聖誕啊12月25號將會發生嘅洪水淹沒世界嘅世界末日呢，係冇發生到嘅。唔知你哋有冇追過佢嘅片，睇過佢嘅嘢？我有睇過佢好多 YouTube 同埋 TikTok 嗰啲片嘅。你睇過，你覺得佢點啊？嗱，咁講真咧，睇完嗰啲片之後呢，喺呢個27號之前呢，我都仲係覺得，應該佢都係吹咗噶啦。但係呢，即係咁啱呢，28號嗰日呢，如果大家記得嘅呢，真係由27號夜晚一路落到28號，跟住原本話上晝唔落嘅，跟住又落到好緊要，啲雨滴又勁喎。即係我咁啱我喺 downtown 上翻嚟呢，係真係又水浸嗰隻呢。咁我諗啊，咦？唔通真係時差咁？嗱，我哋而家講呢，講翻轉頭呢，就大家聽到都會覺得啊，好輕鬆，好似好搞笑。咁但係喺嗰個 moment 呢，其實你真係有嗰一剎那，你會覺得，咦，係咪真係好似佢咁講呢？嗱，我哋講嘅呢一個就係喺呢幾年網上好紅嘅一個叫做現代嘅加納先知，佢個名呢叫 Ebo Noah， 佢係一個加納人嚟嘅。今年咧就只係得30歲嘅啫，而佢收到神嘅啟示嘅時候呢，係3年幾之前，基本上呢，嗰陣時係佢都係得20幾歲一個年輕人。咁佢話佢自己呢，就係由2023年開始，就喺夢入邊佢見到異象，佢收到神俾佢嘅直接嘅信息，就話呢2025年嘅12月25號開始，就會有連續3年嘅大洪水，而將會毀滅呢一個世界，即係好似以前聖經咪講過有挪亞同洪水咁樣呢。咁佢就話上帝今次咧報夢俾佢，就係喺夢入邊親自指示佢點樣去做方舟救人同埋救世。咁就叫佢咧做10隻
方舟，用木做嘅方舟，有晒圖有晒性嘅，咁就一樣啦。要帶住啲牲畜，跟住咧又要禁食，又要祈禱，要着最粗嘅普通嘅粗衣麻布。咁然之後咧，基本上就其實好似舊約聖經入邊挪亞方舟成個事件咁樣，好似將佢重現嘅。其實現代人嚟講咧，就叫佢做現代挪亞。佢喺 social media 係好紅㗎，因為佢成個做方舟嗰個情況咧，祈禱啊、講道啊，係有幾百萬個跟從者一路睇住佢做方舟嘅。有啲人甚至係真係走咗去做方舟嘅地方，話同佢一齊坐方舟添。咁嗰啲人今次醒喎，佢冇好似歷史裏邊嗰啲人當年係笑挪亞冇人。而家都有好多人笑挪亞嘅。係咁，但係嗰陣時係冇人上到船啊嘛，除咗挪亞自己一家之外，係其餘上到船嘅全部係動物嚟噶嘛。咁今次有啲人吸收咗上次嘅即係聖經裏邊嘅經驗之後，今次佢哋醒啊，係咪都係去咗嗰邊傍住佢先？咁起碼可以上到船啊嘛。好誇張㗎，拍嗰啲呢，其實我都唔知佢會唔會係用 AI 嘅。不過呢，佢拍嗰啲呢，有啲係影到啲鏡頭呢，佢叫啲動物上船，啲動物就真係自動會上船嘅喎。究竟係經過訓練啦，定係點呢？定係真係神蹟咧？喺嗰個 moment，其實睇嘅人係有啲半信半疑，因為未到25號嘛。你睇咗呢兩幾年係咪？講真，小英唔通喺個鏡頭另外一邊，我擺咗啲糧，我又影俾你睇。咁啊係咯，背後佢收咗咁多呢啲叫做召集金，好多人俾錢佢要科水去贊助佢起嗰10隻嘅方舟噶嘛。咁嗰幾隻方舟又好奇怪，我睇嗰啲片呢，即係喺啲 comment 度呢，有人話你嗰幾隻方舟又冇導航儀器，甚至係冇 engine 嘅。又冇連普通一個掌舵咧都冇嘅喎，真係一隻木船嚟嘅啫，又搭得幾靚嘅，四四正正咁樣嘅。但係乜嘢內裏嘅機器都冇，咁你點行呢？即係令人覺得好懷疑啦。點解要懷疑呢？佢都講話係神帶領。咁又係，咁又係，即係佢自己都係咁講，係神教我咁做，所以我哋嘅信心就要擺喺神度，唔需要懷疑神。總之神叫我點做就點做啦。咁喂，咁其實講真喎，你睇翻聖經裏邊挪亞嘅故事，挪亞嗰隻船佢都係企喺船頭嗰度，佢冇真係有好似 Titanic 咁有個槳喺度係咁揈嚟揈去。咁又係神幫佢掌舵噶嘛？係咯，唔使要舵㗎呢樣嘢。其實喺網上面咧，有好多人係都一樣係笑緊佢嘅。咁至於你話咧，我唔係笑緊佢啊！你嗱呢兩下仲唔係笑？咁啊12月25號過咗啦，點啊？而家點解釋呢？即係我同阿所羅門王都 O 晒嘴啦。所羅門王你講啦，佢點樣解釋？喂，而家冇洪水喎，你仲話要3年？上帝講過話唔會再用洪水嚟浸呢個世界噶嘛？咁而家證明咗上帝係維持現狀啦。咁點搞啊，羅啊？咁佢點解釋呢？嗱，所以佢話你有所不知啦。其實而家呢個世界得以保存，其實全靠我不停咁樣呢，係呢一個哀住上帝，喂，唔好咁快毀滅跌低呢個世界啦，俾條路佢哋行啦，佢哋會變好噶。咁就靠我呢個3寸不爛之舌，哀到上帝暫緩呢一個決定嘅咋。所以真係冇我，你哋浸死咗啦。係啦，即係而家暫時係咁樣埋尾先啊！你收唔收貨呢？見仁見智啦。但係你哋仍然可以網上面睇到，即係最有趣嘅就應該睇下佢而家呢一期究竟點兜啊！咁但係呢，嚟緊2026年嗱，我哋淨係講2026啊，即係今年啦，我唔講2027同2028啦，因為淨係嚟緊今年呢，其實喺早在1960年已經或者更早嘅時間，已經有人係講咗話，今年2026年呢，你哋就會係世界末日啦。咁我哋又聽住先啦，好冇？其中一位呢，就係1960年嘅時代有一位物理學家，佢叫 Hans von Foster。佢係人嚟嘅，佢係計數計出嚟嘅。我唔係聽語言，我係計出嚟嘅。佢話咧，佢會計到喺2026年，計到好正添喎，有嗰日子嘅喎。佢話2026年嘅11月13號 ，which is 係一個星期五嚟嘅。
佢話嗰日咧喺數學上嚟講咧，我哋地球嘅人口咧就會去到叫無限人口 （infinity population）。呢個係一個好獨特嘅點嚟㗎。喺嗰陣時，因為人口變成無限，就會導致人類滅絕啦。咁但係其實呢，佢呢個假設呢，而家好似都唔係好實現得到啊。因為最近都講緊我哋嘅人口速度嘅增長係減速緊嘅，所以我諗會發生嘅機會都未啦。咁另外嗰啲又點睇呢？嗱，咁啊，另外一個呢，我哋好熟悉嘅呢個保加利亞嘅盲婆婆啦。咁佢之前亦都有預計好多嘢俾佢講中咗嘅，咁亦都有好多係講唔中嘅。咁佢亦都加入咗呢個2026嘅呢一個行列啦，就話呢，喺呢一年呢，我哋人類會同外星人有接觸啦。咁啊 AI 呢亦都會有忽然間好大嘅轉變。咁即係話而家嘅 AI 呢，我哋個個都話係幫緊我哋啊，係令到我哋做嘢方便。但係喺2026年忽然之間 AI 會有個大轉變。咁到底乜嘢大轉變呢？會唔會好似 Terminator 咁，佢忽然間 self-aware， 覺得其實對人類最大威脅嘅就係人類，所以我要毀滅佢呢？嗱，例如又講話會有氣候災難啦，甚至咧會有第3次世界大戰嘅開始，咁所以咧會導致呢一個地球毀滅嘅。咁基本上都俾佢 cover 晒噶啦。嗱，外星人啦、AI 啦，我哋基本上睇嗰啲所有嘅地球末日嘅災難電影都俾佢 cover 晒噶啦，係咪？咁到底佢係堅定流呢？嗱，2026年啦，大家知啦。第三個我哋都講過好多次㗎 Nostradamus， 咁佢亦都有一個預言，就係話2026年呢係會有好大群嘅蜜蜂出現。咁嗱，大家都知道 Nostradamus 啲預言呢，永世呢都係要靠我哋啲後世好有聯想力嘅人呢去解讀㗎。咁今次呢，佢哋又將佢解讀成咩呢？嗱，呢一群嘅蜜蜂呢，佢哋就話可能係一種象徵權力，或者咧係象徵無人機嘅戰爭，即係我哋而家講嘅嗰啲 drone 啦嚇。咁咧有一啲好重要嘅人物就會被雷擊。嗱，我相信佢冇解釋到呢句啫。即係我哋而家經常咪見到得閒咧，就有啲無人機裝住啲炸彈，兜嘢衝埋去嘭咁啊炸咗。其實喺古代人嚟講，佢可能覺得呢啲叫雷擊㗎嚇，都講唔定㗎。嗱，自己聯想力得㗎啦。跟住仲有呢個歐洲戰爭等等咧，都會令到呢個世界毀滅㗎。另外一位咧就係一位網紅嘅，佢哋叫做 Living Nostradamus， 在世 Nostradamus 啊，係應該係咁樣講嘅。在世 Nostradamus， 佢個名咧叫做 Arthur Salome。佢話佢睇到2026年呢，我哋會經歷好犀利嘅太陽風暴，喺北極方面會有衝突。仲有咧經濟係會面臨一個好重大嘅變化嘅。嗱，呢幾種咧都係講話2026年係會有啲嘢，而幾個人都係不約而同都係講今年咧係會有啲嘢嘅。但係就算係會唔會去到世界末日咁嚴重呢？咁我哋就要拭目以待啦。呢一節完之前呢，我哋就帶俾你一位聽眾留言俾我哋，關於兩個好奇怪嘅靈異地點。嗱，事不宜遲啦，我哋聽下呢一位聽眾講咩呢？Hello， 小英，所羅門王，想同你講講 Markham Village 好唔好啊？因為我以前喺 Markham Village 做嘢呢，唔係喺個 mall 嗰度嘅，喺另外一邊銀行隔離有2樓嘅，好得意嘅。好多時夜晚7點半就會有人着住對水靴喺度行嚟行去，淨係得我同個 bartender 聽到。bartender 問我點解啲人咁夜仲未收工，仲喺度整嘢？嗰時係落緊雪，樓上根本就冇人。你話會係乜嘢啊？嗱，唔知點解呢？嗰陣時呢，同埋我睇到呢 Markham Village 銀行隔離嗰等嘢呢，硬係成日有好多嘢走來走去，陰風陣陣咁樣喎。明隔住嗰棟牆後邊係後門，後門係 hallway 落樓梯嘅，嗰個呢係高級行政人員用嘅，我哋呢啲 small potato 係冇咩資格用嘅。同埋嗰個後門呢，如果你一喐嗰道門嘅話呢，佢嗰個 alarm 就會響噶啦。咁後邊呢就肯定就冇人噶啦。咁點解成日我覺得有人喺後邊走來走去，走來走去，仲要係好似好惡咁樣嘅呢？咁又講下士嘉堡嘅黃乜中心，啱啱早輪有部黑色車，有個老人家油門嚟踩一檔 brake， 成部車撞咗入去嘅。有冇人知嗰度點解會咁多嘢嘅呢？我親眼見過幾次。有一次呢，
就係見到有個人我識嘅，知就知佢平時口臭咯，開口埋口都 F 人哋 W 人哋嘅。佢無端端後邊有個淺灰色個影，咁我啱啱想攞支煙出嚟食，行埋佢側邊嗰度睇睇，擰轉面望一望，真係我心諗佢啱間仲要上我部車，因為佢係我個客，我要車佢，我揸白牌，啱揾個理由點都好啦，你唔好上我架車啊，大佬！因為我見到淺灰色嗰隻嘢呢，喺佢後邊企咗喺度呢，係成隻攝晒埋去。我睇到呢，就係成隻腳呢，就攝咗埋去嗰個客個腳踭裏邊。我見到好似係一個男人嚟嘅，有啲似唐人咁樣，睇唔清楚。因為嗰陣時係下晝嘅，都應該係講夜晚嘅7點幾、7點至7點半咁上下啦。嗰個黃乜中心嗰度，我見過幾隻呢，都係好奇奇怪怪嘅。甚至乎講好多年前呢，有個鋪頭，佢裏邊呢就賣嗰啲瓷器公仔、佛像。嗰間嘢間冇做生意嘅啦，已經。我就見到棟牆嗰度呢，有個觀音喺度坐咗喺度嘅，但係有嚿黑色好大團嘢嘅黑雲黐咗喺度。咁我望兩望，我覺得佢好似好惡咁樣，我嗱臨走人啦。我朋友同我講呢，就話，好似有人養鬼仔。我話鬼仔冇咁大嘅能量嘅，鬼仔成間鋪頭都黑掹掹，着晒燈嘅喎。究竟係乜嘢嚟嘅呢？嗰度究竟係點解會聚集晒喺嗰邊嘅呢？斜對面附近嗰啲又冇嘅喎。如果你聽完之後你有回應嘅話呢，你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嘅。嗱，記住呢個 number 啦，1437-980-1430。星期日晚9點半，你可能食緊飯、埋緊單、洗緊碗、揸緊車、返緊工、散緊步、窩緊狗、放緊貓、餵緊奶，又或者打緊4圈，你都要聽歡樂 Sunday Night。逢星期日晚9點半，有你 Magic Henry 同你 Sulia，同你傾，同你講，俾你一個歡樂 Sunday Night。翻返嚟第二節嘅星空奇談啦，小英你有冇發覺咧？每年聖誕節啦，西方社會咧好中意抄翻呢個講到爛嘅都唔爛嘅 Christmas Carol 出嚟，都要講嘅，點都要講噶啦。係啊，即係唔計睇戲咧，就睇呢個 Home Alone 同埋睇呢一個 Die Hard 啦。咁但係如果係講古仔嘅咧，講鬼故啊，尤其咧，通常都會講呢個 Christmas Carol。但係你有冇發覺到？新年真係冇乜鬼故講㗎喎，係㗎，新年流流咁你都一喜慶啦，你聖誕節又講完鬼故，新年又講吓？喂，你聖誕講真都係一個好 peaceful、好普天同慶啦，都要講鬼故，仲要講到好似好有意義咁，係咪先？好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呢，我都要抄翻一個呢係關於新年嘅鬼故呢係好有意義嘅。咁啊，真係俾我抄到過。咁啊，呢個原來喺日本嘅一個傳統嘅新年鬼故嚟嘅。咁啊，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不過未聽過嘅話，就當古仔聽下啦。咁啊，出年新年你咪可以食完飯抄出嚟講下，俾啲老人家喺你面前猜下你啦嚇。好啦，咁喺日本嘅一個鄉村嚟講，佢哋咧喺正月嘅時候咧就會慶祝呢一個新年啦。咁啊，家家戶戶咧都會聚埋一齊咧，就佢哋唔單止係自己開心嘅，佢哋仲會懷念佢哋嘅祖先嘅。咁又會將個屋企咧打掃得好乾淨咧，都有啲似中國新年。係咯。咁佢哋嘅目的咧就要迎接咧佢哋嗰個神咧，因為你知呢個日本係相信神道教嘅，所以佢哋都係好多神嘅嚇。咁佢哋就會迎接呢個叫年神嘅恩賜。咁你打掃到屋企越乾淨咧，咁佢俾你嘅恩賜就越好噶啦。所以話呢個年神咧係掌管新年嘅一個神靈嚟嘅。咁所以佢哋成個節日咧理論上都係充滿咗歡樂啊、重聚嘅咁樣好傳統嘅，即係冇嘢係會感覺到有啲靈異啊或者係咩㗎。咁啊
好奇怪啦！呢個故事呢，就係點解會喺新年嘅時候爆出嚟呢？咁原來就係話喺一個好寧靜、一個好傳統嘅鄉下嘅村莊啦嚇。咁啊嗰度大部分呢都係啲農民嚟嘅，咁呢就住住一個細路呢，或者一個年青人啊，叫小次郎，即係好似啲劍客咁。哦，好古老嘅呢啲名一聽到就。小次郎，咁佢係出名咧喺呢條村裏面呢，係一個心地好善良啦。同埋佢係好願意為成條村啲人去奉獻佢嘅呢個體力，即係好幫得人嘅，即係我為人人，但係又唔 expect 人人為佢嗰啲啦嚇，所以好出晒名噶啦。咁啊好多村民呢都好尊敬同埋中意佢嘅喎，細路仔、年青人已經俾人尊敬都唔錯嚇。咁總之每年新年呢，家家戶戶咧都真係爭住咧同呢個小次郎慶祝呢個新年嘅。咁啊，即係你知幾受歡迎噶啦。不過好嘢通常都會有啲 but 出現嘅。咁啊，好不幸嘅呢，就係喺有一年嘅新年嚟到之前呢，小次郎忽然間感覺不適，仲好快咧就走咗啦。咁佢呢一個忽然之間嘅呢個離世咧，就令到成條村咧，哇愁雲慘霧啊！咁啊，就算咧佢哋已經係裝飾晒啊、清潔晒，準備迎接呢一個年神咧，啲人都冇辦法可以即係可以提起呢一個興趣啊！正所謂冇 mood 啊！咁啊，一路去到呢一個除夕夜啦，成條村咧都真係愁雲慘霧。個個一諗起小次郎咧，覺得好可惜啊！咁啊，去到午夜時分啦，咁啊，成條村咧依然都係靜英英啦嚇。忽然之間有一陣呢個寒風嘅吹過，仲要呢陣寒風咧係吹熄晒成條村啊，連屋裏邊嗰啲燈咧都吹熄埋，成條村咧就陷入呢個黑麻麻。咁但係忽然之間喺月亮嘅光線之下呢，佢哋有人話見到有一個神秘嘅身影呢，就喺條村裏邊行。好明顯呢，佢就係着住一啲慶祝嘅傳統嘅新年禮嘅服裝啦嚇，個樣啊、身形啊都好似小次郎噶。不過有啲村民呢就話：喂，我見到佢個樣好 nice 噶喎，好安詳噶喎，唔似係啲妖魔翻嚟搞震咁。好啦，時間咧就搭正呢個12點啦。咁我哋呢個就放煙花噶，但係佢哋咧就係敲鐘嘅。咁咧佢哋負責敲鐘嘅，喺度敲當當當咁咧。好奇怪喎！嗰啲匿喺屋企裏邊靜英英嗰啲村民咧，忽然間喺個耳仔邊咧就傳嚟一啲好溫柔嘅聲，就逐個村民嘅名咁嗌嘅，即係好 close 㗎。邊個？阿強咁啊嚟參加我嘅新年慶祝啊，咁樣咁啊個個一聽到咧都認得，呢個就係小次郎把聲嚟噶。咁有啲村民咧就嚇到鼻哥窿都冇肉啦。咁但係有啲村民咧，因為真係都好掛住呢個小次郎呢個年青人咧，就覺得佢梗係翻嚟同我哋慶祝埋今年最後一次嘅新年啦。我一定要唔好掃佢興咁樣。好啦，咁有啲人咧就跟住佢出咗去慶祝啦，咁有啲呢就匿咗喺屋企，死都唔肯出去嘅。咁有啲人呢就見到哇，好多村民呢都跟住呢一個小次郎呢，就行咗去條村一啲森林位咁樣。咁好啦，就冇咗件事啦。到第二日天光，成條村呢就陷入一個恐慌啦。點解呢？原來琴晚跟住小次郎去慶祝嗰啲人呢，無影無蹤，冇人翻過嚟。喂，你慶祝乜嘢？慶祝成晚啊！咁啲村啲人就開始話：喂，唔好啦，我哋早啲 group 去揾佢哋啦。咁揾一日就變咗3日，3日變1個禮拜，1個禮拜變咗1個月。但係呢啲失咗蹤嘅村民呢，依然都係揾唔到。咁啊，成條村呢，就真係人心惶惶啦！哇，搞咩啊？點解會咁樣㗎？咁樣。但係最後咧，隨住一年又一年咁樣嘅事情咧，不停咁樣發生，都係喺呢一個除夕晚咧，遇到小次郎嘅呼喚，而跟咗佢去嗰啲人咧，都係從此銷聲匿跡。咁後來佢哋就傳啦，佢哋其實已經跟住小次郎跨過咗靈界嘅呢個分界線，成為咗陰間嘅一份子，永遠都混咗喺小次郎永恆嘅呢一個新年慶祝會裏邊啊！
好傷感嘅一個鬼故事咯。即係呢個鬼在生嘅時候係一個為社區公益做嘢嘅一個年輕人嚟噶嘛？點解過咗身之後，即係佢會帶咗啲人入去陰間嗰度，同佢永遠都係喺嗰度，即係好似有少少自私咗嗬？死咗之後，可能佢太過 enjoy 慶祝咧，咁佢覺得我成世人都我為人人，咁今次我都係自私一次，人人為我得唔得啊？咁樣啫。啊，真係陰公呢啲故事，我諗到佢哋點樣先可以衝出呢一個陰界呢？都好似嗰啲叫做永不超生咁，成世人成班人就喺入邊嗰度困住出唔到嚟，直至到有一日小次郎可能要醒覺，佢願意放人，佢自己都要去投胎，咁嗰啲人就可以走咯。嗱，咁但係其實睇翻呢個故事呢，其實同我哋以前講開好多呢啲民間傳奇嘅故事呢，都有一個共通點嘅。其實呢啲故事呢，個主題都係想提醒一啲喺新年嘅時候呢，會受到人哋召喚出去慶祝而忘我，最後發生咗一啲事故，從此翻唔到嚟屋企嗰啲人呢，俾佢一個警醒，就話新年呢係應該留翻喺屋企，同埋去尊重一啲先人，尊重呢一個 event，而唔係咧要出去狂歡咧，就搞到翻唔到屋企嘅。好咁啦，新曆新年就過咗啦，咁啊嚟緊農曆新年啊一樣啦。如果你收到阿小次郎咧 call 你咯，然後叫你出去玩啦，咁你哋自己就要衡量下，唔好玩得咁過分，或者如果要你做一個選擇，陪屋企人啦，定係出去揾阿小次郎去玩呢？咁你可能咧就應該係陪屋企人啦。呢個故事幾好。OK， 聽咗呢個故事之後呢，其實又要多謝我哋一位多年嘅聽眾咧，阿 Candle， 佢喺呢一期咧聽到我哋講好多靈異嘅分享嘅時候呢，有一個回應係關於玩碟仙嘅。有冇人而家屋企有碟仙啊？聽完之後呢，或者你可能好想攞個碟仙出嚟玩玩嘅 ，Hold your horses， 我哋聽下阿 Candle 有啲乜嘢個人嘅碟仙故事分享下，然後我哋翻嚟再同你講啲好爆炸性嘅碟仙嘅資訊啦。嘿，兩位主持，你哋好。你哋講關於有啲嘢唔應該喺屋企做嘅，例如玩碟仙，例如玩呢個 Ouija board。我有玩過碟仙嘅，但係我就想提下，其實真係唔好喺屋企玩碟仙，唔係話好靈異，但係有啲嘢好不可思議嘅。咁其實我玩碟仙嗰個年代呢，我諗我仲係幼童啊，我係應該係10歲或者甚至乎係細過10歲少少嘅。理由去玩碟仙就係因為隔離鄰舍有個大姐姐啦，咁就成日過嚟傾偈啊，同埋帶我去睇戲啊咁樣。咁有一次就同我媽咪同我呢位姐姐咁啊，同埋呢位姐姐嘅媽咪呢，就講開碟仙呢樣嘢。咁對我嚟講，一個細個10歲嘅小朋友，碟仙係一件好神奇嘅事喎。做咩嘢㗎？咁佢哋只係話可以問一啲預知未來嘅嘢㗎咁樣。咁我好奇怪，咁就點解可以咁做嘅咧？可唔可以自己玩㗎？咁佢哋話可以嘅。咁因為嗰陣時嗰個年代，我哋都唔知道即係所謂嗰啲紙紮鋪有冇啲印成嘅所謂嘅碟仙紙啦。咁但係咧，自製都好容易嘅啫。於是乎咧，我就好自薦啦，就攞張好大張嘅，唔知點解屋企有張好大張嘅白紙嘅。咁啊攞咗隻豉油碟，跟住攞支筆咧，就喺個白紙上面咧就做咗好多個圈，好多個圈啊！啲圈咧由1到10啦、是啦、否啦，即係有啦、冇啦，同埋好多唔同人嘅姓氏，陳李張黃何歐洲啊，同埋有啲數目字咁啦。咁但係就唔係好多字嘅，因為始終係自製啦，同埋咁我哋都唔會做好多諗好多其他嘅嘢啦，因為係第一次。咁就跟住喺張紙嘅中間咧就畫咗個圈，就係俾嗰隻豉油碟放喺度嘅。
咁點解我哋嗰陣時係用豉油碟去畫啲圈咧？就因為咧，成隻豉油碟係可以停喺嗰個答案嗰個圓圈上邊，就唔係依家啲人正統嘅玩法，就係好多無數嘅字喺個碟度要畫個箭就去指住嗰個字，就唔係㗎。嗰陣時我真係做嗰個真係好粗疏、好簡陋㗎。咁我哋就玩咯喎。咁當時咧就話咧係嗰個大姐姐啦、我啦同我媽咪三個玩啫。咁嗰個大姐姐個媽咪咧，個伯母咧就坐喺隔離睇住我哋玩。我哋於是咧就玩啦，就教我咁做咁做咁做，擺隻中指喺度，我哋三個擺隻中指喺度，就係請佢上嚟。咁跟住咧講咗好耐，冇嘢發生，跟住又再講冇幾耐咧，喐喐地喎。咁我哋都好奇怪，我就成日心諗係咪我媽咪喐佢咧？係咪因為個大姐姐喐佢咧咁？咁啊開始咧就問啲問題啦，問啲問題就好簡單嘅，因為細佬哥嘛，咁10歲，我媽咪又笑笑口，又唔係好想即係唔係好話好參與，即係冇乜嘢問。咁嗰個大姐姐都係好似唔知問啲乜好咁，都喺度咁樣。咁時我就問啦，呢位大姐姐第日佢個先生姓乜㗎？咁啊行咗一輪咁，行咗一輪都好似冇結果喎。咁啊可能根本我又寫唔到個姓氏出嚟啦。跟住又問，咦，我哥哥第日個太太又叫乜名㗎？咁啊行咗啦，唔知點樣㗎啦。咁就問咗其他啲乜問題，我都唔記得啦。咁就即係答案就似是而非啦，因為可能今日我做得嗰張紙就太過簡陋啦。咁到最後咧，我就問咗一個問題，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就有一個大哥哥嘅，我有個哥哥，就雖然間唔同我住，係走去同我外婆住。咁佢就大我3年嘅，由細到大佢都同我外婆住嘅喎，就唔係同我一齊住。咁所以係得我同我爸爸媽媽一齊住。咁有好多時候咧，我就自己一人嘅。好多時因為我爸爸媽媽出去翻工啦，咁我自己一個人喺屋企。於是乎咧，我就多口啦，因為嗰陣時咧10歲到啫，我就問一個問題：碟仙姐姐，究竟我媽媽會唔會有個女咧？即係咪我會有個阿妹咧？我好似冇問係咪我有個妹，我直接就問我媽媽究竟有冇女咧？因為我哋兩個都係仔啊嘛，我就問佢有冇女。冇幾耐咧，個碟仙喐啦。佢咧就好神奇啊！佢就唔係停喺數字嗰度，亦都唔係同佢姓氏嗰度，係停咗佢先停咗佢有字，停一陣咧，跟住又喐喎，行咗個冇字，又行翻出嚟。就停咗喺個冇字出邊少少個邊門嗰度，就停咗喺度，即係擲晒界咁停咗喺度。跟住我哋就梗有條冇啊咁。媽媽嗰陣時咧就冇繼續追問嘅喎，佢唔問嘅喎，但係就係喺度笑。跟住冇嘅啦，我哋就都唔好啦，請佢翻埋位啦。咁就請咗呢個碟仙翻去中間，佢都走嘅。咁但係就跟住就冇乜嘢咯，冇玩到啊咁。咁呢件事咧其實放低咗㗎啦，我亦都冇好恨咁想去再玩多幾次。跟住之後打後嘅日子咧，我係完全冇玩過碟仙。不過但係嗰日嘅碟仙就俾咗一個好奇怪嘅答案。究竟我媽媽有冇女咧？佢先行嘅有字，行個冇字喎。直到有一年，我諗我相信都20歲啦。咁我同我媽媽傾偈。咁啊講開，因為我爸爸第一任個太太咁啊有個女就喺鄉下嘅，咁啊聯絡翻咁。咁跟住我就問我媽媽啦，咁究竟其實你有冇諗過生個女咧？因為而家嗰個女都係你哎呀女嚟嘅啫。咁有冇生個女咧？就得我同我哥哥2個仔。跟住我媽媽就講件事俾我聽喎。佢話其實喺我同我哥哥之間，因為我哥哥大我3年，其實喺生咗我哥哥之後年幾嘅時候咧，其實佢個在懷孕係有一個女嘅，只不過係出咗世養唔大走咗，之後就跟住生咗我啦。我嗰陣聽到之後，我就諗起細個時候問碟仙嗰個問題，佢先去個有字，又跟住去個冇字，其實係已經俾咗個答案我哋啦，其實都係幾神奇嘅。咁至於你哋講嗰個 Ouija board 咧，我就有一個唔係發生喺身上嘅，係我喺一舊同事身上發生嘅。咁就留翻下次先講啦。
人車合一已經由一個環節破繭而出，化為一個節目。主持人蘇文聰除咗繼續會請嚟專家解答聽眾汽車疑問嘅師傅駕到之外，亦都有名人聊車室車講呢啲。唔好錯過逢星期六早上11點至到中午12點，人車合一。星空奇談。嚟到第三節嘅星空奇談，頭先 Candle 嘅故事分享呢，有冇令到你又講翻嗰啲關於諗翻起嗰個碟仙的靈異經歷呢？我諗好多人都有，唔多唔少都有少少碟仙嘅經驗，就算係旁觀者都會有啩。嗱，我都講過㗎啦，我哋細個時候玩碟仙呢，嗰次其實我哋問嗰啲問題呢，我就反而唔記得到底佢啲答案靈唔靈驗啦。但係我最記得嘅呢，就係我哋插咗3支香。咁呢，我哋係請一個碟仙啦，問完問題之後呢，就請佢帶走一支香去享用。跟住就請走佢嘅，咁通常咁都比較穩陣嘅，正所謂有來有往，係咪？好叻啊！你哋識得晒呢啲點樣啲規矩呢？我唔識嘅。係啊，但係最奇怪嘅就係我哋請走第一個碟仙嘅之後呢，第一支香真係啜一聲咁落嘅喎。係咯，好不能解釋的現象啊！不能解釋的現象。跟住我哋請第二個碟仙，我哋因為掛住玩請第二個碟仙嘅時候呢，我哋係冇留意第一支香落得好快，咁但係當我哋請走第二個碟仙嘅時候呢，我哋一望呢，嗱，你講緊我3支香同時點嘅 ，OK， 即係你唔同埋3支香插喺一個香爐灰嗰度，你唔會有一邊有風吹，另外一邊冇風吹㗎，係咪？係，即係我唔係分3個地方擺啊嘛。佢係真係我哋一請走第二位嘅時候，一擰轉頭望，第一支香差唔多已經燒晒，而另外2支呢，仲係差唔多，仲有成6-7成。你點解釋？解釋唔到。係咯。咁跟住我哋請咗第二個碟仙，我哋玩第3個碟仙，我哋就已經一路揾個蛇喱眼睄住第2支香，第2支香就開始叭叭聲咁落噶啦。哇！話俾你聽，我哋見到第2支香燒到一半嘅時候，我哋基本上已經唔係好想再問第3個碟仙問題，想走添啦。冇鞋玩劇走，基本上都係求其。唉，唔該晒你啊，你攞第3支香走啦。跟住我哋基本上已經，我哋不如出去廳度攞嘢飲啦。跟住即刻走出去閂埋房門，唔敢再去睇嗰支香閃燒。你仲記唔記得嗰陣時用張咩紙㗎？係咪報紙啊？唔係。嗰陣時已經係有碟仙紙，有碟仙紙嘅，其實碟仙紙好耐歷史㗎啦。嗰張碟仙紙係印嘅，即係其實佢嗰啲紙質咧，好似我哋買鬥手，唔係冇咁渣。佢又未去到地圖咁靚，但係又好過啲薄輕飄，好似攞嚟寫大字。即係總之上面係有好多字㗎啦，印晒字嘅，圓碌碌真係排晒出嚟嘅。圓碌碌嘅中間零舍有一個圓圈嘅空間。咁佢喺側邊咧係揾啲黑底白字咧，係寫住一啲即係有來有往啊，請碟仙大咩啊，即係記住嚟咗就要走啊，又呢又路嗰啲，類似係一啲warning，即係話你一定要恭敬啊對佢啊，又呢又路啊咁樣嗰啲。我哋好好奇啊，其實聽咗阿 Candle 嘅故事，首先好佩服佢咧，佢哋係玩一個好簡易版嘅碟仙。就即係好似你即時做個 Ouija board，Ouija board 即刻可以做到嘅喎。你要玩嘅時候其實係好容易玩嘅 Ouija board。你英文就容易啦，英文簡單啊嘛，你得啲英文字加 number，yes and no 啫嘛。你諗下中文字幾多字啊？係咯，所以咧其實碟仙咧係會複雜過 Ouija board，因為嗰個字嘅選擇，亦都好似佢講啦，佢哋玩得好容易嘅就係將陳李張黃河歐洲。淨係寫呢幾個姓，其餘嗰啲可能問唔到，係因為冇寫到出嚟，啲字唔齊啊嘛。咁仲有佢嗰種係，你知唔知碟仙好叻係揾啲諧音字㗎？所以你估唔到咁點啊？
佢有時佢揾到一啲諧音，佢揾唔到你要咁叻 exactly 嗰個字，佢係會揾到啲諧音字。嗰啲諧音字我哋係即係，所以你話有啲人係話，哎呀，嗰啲友仔自己推㗎。喂，佢嗰啲諧音字，你真係諗唔到，你係諗好耐先至參透到㗎。各位嗱，你聽完就好算啦嚇。如果你諗住而家即刻抄翻個碟仙出嚟玩呢，記得要自己唔好喺自己屋企玩啦。第二就要記住要小心為上嚇，揾清楚晒，走出街玩，揾出你叫人哋走出街玩咩？總之就唔好喺自己屋企玩。我講完啦，唔好喺冇人咁豬喺自己屋企玩嘅，嗰隻嘢唔走或者咩嘅。基本上就係你留喺你屋企，咁你點呢？同 Ouija board 一樣，係唔應該喺屋企玩嘅。咁至於去邊度玩呢？你自己再揾地方或者唔好玩咯。咁但係我哋好好奇啊！而家我哋玩碟仙呢，係一種偷偷摸摸嘅。你唔想俾人知道你玩碟仙，因為迷信啊！你玩 Ouija board，你哋都係冇理由揚晒出。喂，我哋不如今日嚟玩個碟仙咧，唔係咁樣噶嘛。咁但係我哋好好奇啊！我哋聽完 Candle 嘅故事，第一，下一次你哋如果玩碟仙又試下，或者我自己都試下，唔好問佢將來嘅嘢先。我哋問咗佢，我記得其中一個禁忌就係你唔好問碟仙自己啲嘢，千祈唔好問佢。唔好問佢點死啊，唔好問佢叫咩名，唔好問呢啲佢嘅嘢，問自己嘅好啦。你可以問下佢知唔知嘅過去先，允許一啲你已經發生咗嘅嘢。如果佢連已經發生咗嘅嘢都估唔到呢，咁你可以叫佢翻屋企啦。佢將來講嘅嘢準唔準嘅呢？你都真係可以打個折扣。因為我發覺好多人玩碟仙嘅分享都係一問就問未來嘅嘢噶嘛。你要問咗佢過去嘅嘢先。嗰啲你自己都唔知堅定流啦。你可以問下佢，我上個星期派成績表，我攞咗幾多分啊？因為我哋就試下。咁但係呢，我哋想知道究竟係邊一個人發明中文版嘅碟仙，好奇啫。譬如 Ouija board，我哋知道係好似係應該係源自法國嘅歐洲嗰一邊啦。咁原來呢，根據網上面或者有人特別係為碟仙去尋找碟仙嘅起源同最出位或者最靈異嘅真實碟仙故事嘅時候，真係有傳媒係揾過。佢話1930幾年之前，其實喺中國或者喺呢一個香港啊啲地區呢，係冇碟仙呢一樣嘢，係30年代先出現，而係亦係用 Ouija board 演變過嚟。而當其時呢啲人係當咩呢？係當一個好似一個貨品啊，愛嚟推銷嘅，係做到呢。嗰陣時係冇手提電話噶嘛，30年代。咁我哋睇完呢一篇文章之後呢，就睇到佢哋首先攞咗碟仙，做咗一張碟仙圖，係好靚嘅印刷，好精美，中間有個靈異嘅靈字，然後圍住有啲圓圈呢。第一個圈好多字噶嘛，第一個圈我睇到佢係用天干地支嗰啲字先嘅，甲乙丙丁嗰啲圍住第一個圈。第二個圈呢，即係嗰啲好密麻麻嘅字嚟嘅。咁跟住呢，其實嗰陣時喺30幾年嘅上海同埋香港呢，係大量係引入呢一種碟仙，呢一種佢哋當係遊戲，然之後呢就開始推銷啦。當其時係有一個廣告嘅，嗰個廣告呢就係咁講嘅。你講啊，你啲中文叻啲啊！嗰個廣告其實都幾勁嘅，我覺得而家以 marketing 嚟角度嚟講啊，犀利嘅。佢係咁講嘅：神君特起，科學靈機圖，每套特價大洋2個，徐同先生發明，只用一隻普通碟就能與鬼神對話，冇迷信意味，全憑科學新法，投機進退，人事請定係炒啦，頭獎號碼，時局安危，貨物失竊，謀事得失，只要一問都能明白答出。人手一卷，勝得萬能的顧問。南洋廣東早已風行，今新到上海，老少男女均可隨時隨地司機，不怕你不信，只怕你唔試。我覺得好似求人哋買呢個649咁啊！但係呢，當其時據講香港同埋上海喺碟仙呢一方面係流行到呢，佢哋話嗰個形容詞係家置一圖，即係話每一家都有一張碟仙圖，人備一碟，每一個人都帶住一隻碟喺身，去到邊就碟仙到邊。喂，攞張圖出嚟，我哋問一問一陣間去邊度食飯，即係冇電話啊嘛，大家又唔知去邊度，冇 Google Review 啊，咁我哋就講到好似有啲咩嘢都 Google 下。係啦，有啲咩嘢都揾碟仙。
當其時係去到呢一個境況，甚至咧佢哋講咗有個好特別嘅，曾經有一個報章係記錄咗有關上海名人高崔曼先生，佢就係諾貝爾科學獎啊光纖之父高錕先生佢嘅祖先。就當其時咧，就係喺上海啊，佢哋嗰啲地方咧，就係一個好出名嘅有學識嘅文人嚟嘅。咁但係喺1930幾年嘅時候咧，佢就死咗個女，而佢咧就好唔捨得呢一個19歲又咁早過身嘅女。咁所以咧，佢喺1937年嘅時候咧，佢就用碟仙同佢個女做咗1年嘅對話，而佢記低晒同佢個女喺呢1年嘅對話，然之後咧就俾報章攞咗出嚟，每日刊登呢一位咁有學識嘅高氏夫婦同佢過咗身嘅女用碟仙嘅對話，係每日都有得睇。其實我好想睇究竟佢哋講乜，即係佢係話呢個女仔過咗身之後呢，係由一個唔係平日唔係好中意睇書，唔係好中意睇文學嘅人，突然之間過咗身之後變成朗朗上口，可以同個爸爸去討論詩詞歌賦，仲可以討論佛經，好似完全係另一個人咁。我覺得真係十分之靈異嘅一件事嚇。你亦都唔可以抹殺有一個可能，即係講真，呢個世界好多遊魂野鬼嘅，你唔俾有一個係清朝嘅一個落魄嘅進士，佢就係一路都不甘自己庸碌一生咁，於是就死都唔肯去投胎，係要留翻喺呢個世界上面渾渾噩噩嘅。咁跟住有一次忽然間撞到有人喺度揾碟仙女揾女咁嘅，我知你揾邊個，等我扮你個女先。又覺得呢個人好似幾啱傾咁喎。係啦，不過發覺，咦，你竟然中意吟詩作對喎，好，我就會你一會，咁啊，從此成為莫逆之交，咁都唔奇喎。嗱，如果各位揾得到呢一個當其時1937年喺報章上面刊登過嘅與碟仙對話1年嘅談話記錄，話聲俾我哋聽，我諗好多精空之友都好有興趣。好啦，咁啊，跟住嘅時間呢，我哋就交俾蕭文麗嘅靈音莫測。一個屬於多倫多嘅頻道，加拿大中文電台多倫多 YouTube Channel 真係好多嘢睇㗎。自家製作大型節目、節日特備節目、慈善籌款、名人專訪、創意短片，隨時隨地任你重溫。打開 YouTube 搜尋 Fairchild Radio Tour，FAIRCHILD RADIO TOR， 馬上訂閱，你就唔會錯過任何直播及最新影片啦。加拿大中文電台多倫多 YouTube Channel Fairchild Radio Tour， 睇完可以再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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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睇完又再睇。收快遞啊！我要潮流百科啊！我個寵物資訊呢？唔好掂嗰本今期流行啊！唔使爭，呢本乜都有齊。吓？得一本咋？咩嚟㗎？一本內容包羅萬有、可以聽嘅雜誌，全新時段，逢星期日晚7點到8點，一期一會。聲音，一種由物質震動產生出嚟嘅聲波，透過唔同嘅界面去傳播，並且被人類嘅聽覺感官所感知嘅波動。聲特別只係人聲，而音係透過空氣摩擦產生出嚟嘅音頻。當聲音巧妙地相遇，就會產生令人難以解釋嘅靈異現象。而去探討呢一種現象，我稱之為靈音莫測。2026年靈音莫測同人，祝大家新一年事事順境。最緊要見到人就要問大家食咗飯未啊？咁樣可能就會升官發財。呢啲偏方嘅嘢少講為妙。好啦。
新一年當然就講對未來嘅預測，唔通又講預言？算係啦。不過就唔會攞啲世界估值對號入座，再追捧一番有幾犀利、有幾準、有幾無聊。咁係咪講下外星人嘅科技呢？算係嘅，不過又唔係講有隻偽裝成衛星嘅超大型外星飛船正在衝向地球呢啲嘅花邊新聞。要講就等到真係距離到月球範圍之內再講都未遲啊！因為一旦發生，你我都逃唔過。嗰陣時再講人類滅亡倒數，哇，就刺激多啦。所以今晚就直接講下世界上現時嘅科技將會帶動人類去到一個咩嘅階段，而最終嘅目的又係為啲咩？當然啦，好多都係憑空想象，所以大家不妨幫我戴翻個頭盔，慢慢進入靈音莫測2026人類未來科技之旅。都已經2026年啦，大家有冇諗過現時存在緊嘅科學當中，邊一樣最似外星人科技？人類從100幾年前發明電燈泡，即係話人類開始懂得利用已經存在喺地球已久嘅電子嚟發電發光，跟住就好似進入咗一個科技迅速發展嘅年代。1947年晶體管出現，1960年發明激光，1969年人類登陸月球，1971年第一塊嘅微型處理器。呢啲都係改變世界嘅技術，全部都集中喺短短幾十年之內發生。而更離譜嘅係，人類喺地球上存在咗幾百萬年，而文明出現咗5000多年，但係我哋用咗4800年之後，先至從石器時代進化成為蒸汽機發電。而更突然嘅進展喺最近嘅200年之間，人類懂得用電發明飛機、核武器，甚至互動相連每一個人類嘅互聯網同人工智能。問題嚟啦，點解會有咁嘅突速發展？背後係唔係有外星人科技支持？而最終嘅目的又係啲咩呢？喺解答所有問題之前，我哋翻去最初嘅疑問。現時邊一樣最似外星人嘅科技？毫無疑問就係同電子運算有關。上世紀我哋玩緊嘅掌上遊戲機，都只不過係存在喺一塊電路板上面嘅俄羅斯方塊。而到今時今日，就係我哋每日都會用嘅手機。而手機嘅核心就係晶片，而製造晶片嘅機器就係光刻機。一部能夠喺一條頭髮絲上邊刻上一整座圖書館咁多嘅信息，甚至能夠將金屬熱到比太陽表面仲要高嘅溫度，精確地達到物理學上嘅極限。而當初只有荷蘭一間嘅公司能夠製造出嚟。利用光刻機精心打造出嚟嘅晶片，令人類擁有更高更快嘅電腦運算，同發展無窮無盡嘅 AI 人工智能技術。背後係唔係就有可能更加接近人類嘅創造者？或者係人類嘅創造者慢慢等待人類進化到一個嘅階段，能夠同創造者接軌呢？但隨着超級運算嘅晶片面世之後，科學家呢一刻又覺得人類其實存在喺一個由外星人控制嘅模擬世界入邊。唔同嘅學說又應運而生。第一種，動物園假說。喺宇宙當中，其實到處都係高級文明，而人類都只係被佢困喺呢個地球入邊，但佢哋唔會主動干擾我哋嘅自然變化，而喺佢哋嘅心目中，我哋只係野生動物。第二種，
收割解說。喺宇宙中存在某種嘅文明，專門等待低級文明發展到一個程度之後再去收割，就好似人類養豬一樣，唔會喺佢哋剛出世嘅時候殺死佢，而係等佢哋長得肥肥白白之後再慢慢屠宰。人類從石器時代進化到 AI 時代，從 AI 擁有自我意識嘅嗰一刻，會唔會就係某種高度文明收割嘅開始呢？第三種，大過濾解說。宇宙高度文明嘅外星人將宇宙分割成唔同嘅區域，與此同時，每一個區域都有類似人類嘅文明進化中，但係每一個文明進化都會迎嚟唔同嘅結果，例如當中會因為氣候嘅轉化而崩潰，各種大型嘅核武戰爭中滅亡，甚至發展到 AI 擁有自我意識之後失控。而高度文明嘅外星人想要嘅，偏偏就係我哋由光刻機中做出嚟嘅超級 AI 晶片，去彌補佢哋嘅不足。就好似外星人設計咗晶片，而人類就透過進化，慢慢將藍圖中嘅晶片製造出嚟。第四種，時間旅行者假說。所謂嘅外星文明可能根本唔係外星人，而係未來人帶翻去過去。好似製造光刻機嘅技術，其實就要避免時間謬論，唔能夠直接成部機器俾過去嘅人類，所以只好用某種嘅方式慢慢洩漏同引導過去嘅人類製造出嚟。即係話，你突然之間翻到去過去，你手上嘅手機唔能夠直接俾古代嘅人，所以你只好慢慢咁教佢哋咩係電腦、運算、晶片等等，繼而由古人再做出一部嘅手機。以上咁多種嘅學說，最終嘅目的係啲咩呢？就係要人類進化到一個嘅階段，能夠利用光刻機製造出能夠使用 AI 嘅晶片，仿佛要人類去製造出 AI， 否則人類就將會滅亡一樣。成件事就成為一個必然出現嘅 canon event。2024年 OpenAI 嘅 CEO 講過一句嘅說話：我們已經不知道下一代 AI 將會進化成什麼的樣子，我們只能製造出來，然後再看它會做什麼。大家有冇意識到呢一刻人類已經製造一啲連自己都唔係太了解嘅物件，就好似照住一啲不知名嘅說明書去製造一個潘多拉的盒子，成事之後再毫不猶豫咁打開佢，咁結果將會係點？只好等待人類下一個文明嘅轉捩點先會知曉。